BB，祝你6·1兒童節快樂！媽媽，我得打開呢個嘢咪睇下係乜嘢嘛？好啊，呢個係你同啲同學交換禮物係咪啊？啊，拆啦！開唔開心啊今日？拆禮物好開心啊！咩嚟㗎？哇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哇！呢個玩具好有意思喎！哇！可以做咩㗎？可以益智喎！呢個玩具好玩喎！唔知係點樣玩㗎？叫爸爸教你，今晚翻嚟叫爸爸教好冇？拆咗先。拆咗佢。你今日喺學校食咗啲咩啊？今日6·1兒童節。嗰個圍餐就俾咗我水果雪糕。水果雪糕啊！好唔好味啊？好味。今日係咪超級好玩啊？係啊。仲食咗啲乜嘢啊？仲食咗嗰啲麵麵，好多嘢食啲麵麵。係啊。小豬豬 ，BB 今日係6·1兒童節，你有咩想食㗎？我買俾你食啊！我想食，諗唔到。我諗唔到，唔好食咯。6·1，6，寶貝。1、2、3，望住媽媽。6，係6·1。兒童節係啊，6·1。兒童節快樂！放個爆炸！我哋而家要去邊度啊？去萬象會。去萬象匯好冇？去波波池好冇？好，同弟弟一齊去好冇？耶！邊個小朋友玩口水啊？吓？我唔帶你去波波池去玩口水。批評芊芊玩口水。喺度買啲嘢俾你食咗先。好啦，佢唔要食呢啲麵包啊。
喂喂。